嗨，大家好，咁呢段片就係必第3隻啦。咁呢個就係朱古力紅眯埋咗眼噶啦。咁我之前試過必呢一隻白色啦，呢隻啡色開眼嘅。咁今次就係生眼啦。咁佢又係好 squishy 啦，好大隻嘅，同我手板差唔多。有呢個 Saint-Nic license 啦，金色 ball chain sticker tag， 仲有呢個 Saint-Nic 貼紙啦。咁佢都係88蚊做底價，每口價2蚊。咁合理價錢先會出售啦，冇截止限期。如果我覺得你個價錢啱啦，咁我就會喺 comment 嗰度寫 cut 啦。咁大家如果再寫個更高價錢呢，我都唔會賣俾你噶啦，因為我已經 hold 咗貨俾人啦。除非嗰個人棄咗單，我就會再重新拍片講多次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就可以喺 comment 嗰度留低你個 WhatsApp 電話同埋你嘅價錢，咁我就必中咗你，我就會用 WhatsApp 嚟覆返你，希望你哋會嚟 B 啦，拜拜。